又嚟啦 ，Too Good To Go。咁咧今日都係 Aldi 3磅3嘅，我哋睇下有啲咩先。好，首先睇呢邊先。咁咧有2 set 嘅醬嚟嘅，係啦，有2 set 醬。咁我嚟點嘢噶啦，我諗係2 set 啦。跟住咧呢一個咧雞肉嘅似係飯嘅嘢。跟住咧，仲有薯仔，就咁焗就得啦。跟住有2包蜜糖豆，又係似鹹牛肉嘅火腿，可以有嚟整當鹹牛肉用啦。跟住水果，呢度有2樣水果啦，呢樣啦，同埋呢個士多啤梨。好，仲有啲蔬菜。好，呢包係沙律菜。好，仲有呢個係啦，都係啲沙律菜。跟住仲有2大包嘅菇啊，有2大包嘅菇。OK， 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今次 Too Good To Go 啦。好，我哋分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